大家好，我係陳歡 Nicholas， 而家係 Manulife 嘅 Regional Director。入咗行7年，我由一個23歲嘅僆仔變成一個30歲嘅中佬，亦都由一個人成為咗而家100人嘅團隊，亦都由我自己咧做到 TOT， 去到培育咗50個 TOT、COT、MDRT 出嚟。其實咧，所有嘅同事咧都係嚟自於 social media 嘅，即係簡啲講，網友變隊友。即係好多人咧都係睇住我呢幾年咧喺social media 上面咧記錄住我嘅成長過程咧，而決定咧加入 BDE， 決定咧同我哋一齊同行嘅。當我去營運我嘅團隊 BDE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嘅，例如咧就係我哋譬如會用4個社咧去營運我哋而家嘅團隊啦。即係你冇聽錯啊，咁其實好似以前中學咁樣啦。咁我哋分咗咧呢一個紅社啦、黃社啦、綠社啦同埋紫社啦。咁佢哋分別咧都係講緊咧我哋4個團隊入邊好重要嘅核心價值嘅勇氣啦、專業啦、影響力啦同埋爭勝心。因為我覺得咧呢4樣嘢咧都係喺而家呢個行業入邊咧要做得成功嘅一個致勝關鍵嚟嘅。咁除咗日常佢哋會跟住呢4個社咧去做一個訓練啦 training， 其實我哋平時公餘嘅時候，譬如我哋有陸運會啊，我哋去 camp 啊，都係跟住社咧去運作嘅。喺我哋營運呢一個90後、00後嘅團隊入邊咧係非常之有效嘅，因為咧令到大家咧喺嗰個團隊入邊咧都無分你我，唔係講緊你係邊一個帶入嚟 BDE， 而係講緊咧當你入到嚟嘅時候咧，有好多人一齊會去 take care 你，而我哋亦都喺呢一個成長路上面咧係一齊去共同成長。我希望咧 BDE 咧可以繼續咧成為一股嘅業界新勢力，同時間咧亦都可以感染更加多年輕人咧加入呢一個行業，喺呢度咧揾到自己嘅個人定位同埋自己想要嘅成功。